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又係 Kiki 喎。咁我今次就諗住介紹啲明星卡啦。咁就有兩張，其中兩張 TFBOYS，即係我得兩張 TFBOYS 卡啫。咁係同人哋交換。咁我先講下呢個黃俊凱先啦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個樣。係啊，黃俊凱。咁就佢咧就英文名就係 Carrie 啦。咁佢身高就係175，體重51kg。咁之後佢最鍾意吉他，處女座，咁係隊長嚟嘅，係啦。咁仲有兩樣我就唔講啦。咁同埋佢嘅小名就有小海啦，即係話仲有海爺啦、海寶。咁佢就係出生日期就係1999年9月21日，係啦。咁就呢啲就講啦。咁佢最鍾意咩顏色咧？就係藍色同佢腳，但係我係淺藍啦。咁同埋依家就到呢個嘅王源啦。咁我哋又睇下，因為我今次有30幾張，係啦。咁好耐啦條片真係。咁到王源，中文名王源啦，英文名好似係咩喎？唔知點讀啊，講得唔好啦，唔好意思。咁身高就168，體重咧45kg，星座咧就同我一樣，天蠍座。咁咧最鍾意就係鋼琴，佢就係組合席位就係呢個嘅主唱同埋主持。咁佢仲有幾個稱嘅，即係話明星咯。即係話名嗰種啦，係啦。跟住有人叫佢圓圓啦、議員啦、乸圓啦、黃大圓啦、節目一哥啦、同埋賓圓嘅。咁出生日期就係2000年11月8日，係啦。咁佢咧其實咧就大我幾歲嘅啫。咁同埋佢呢個嘅生日咧就同我好接近，我就係11月6，佢就係11月8嘅，係啦。咁佢家庭成員就係父母，咁粉絲名就係小湯圓，係啦。唔好意思，啱啱咧就唔記得講黃俊凱嘅粉絲名就係小螃蟹，係啦。咁王源啊又講返。佢最鍾意係咩顏色咧？就係綠色㗎啦。咁仲有呢個嘅呢張卡，仲有呢張我都唔知咩嚟，我都唔知點讀好咯，成個都係韓文啊！我諗住叫我堂姐講，咁唔好意思，今日就講唔到出嚟俾大家聽啦。咁我呢張都唔會講，呢張因為我都全部都係韓文。咁呢張就講到呢張，係啦。咁咧呢張係閃卡嚟，中間呢張。咁係啦，咁就最煩咧就係雙子座，最貼心咧就係水瓶座，財神星座咧就係獅子座。貴人分位咧就係西南方向，咁開運物品就係橙啦，休閒解壓就係玩五子棋。咁佢嘅星座就係金牛座。咁到呢張啦，哇好詳細啊！咁呢個最煩咧就係嗰個巨蟹座啦，最貼心咧可能講錯咗啦，啱啱唔記得咗嘅，唔好意思 ，sorry。咁咧最貼心就係處女座，咁財神星座就係天秤座，咁貴人方位就係水晶，唔係貴人方位係正北方向 ，sorry 唔好意思。咁開運物品就係水晶，
休閒解壓呢，就係做手工藝品，咁佢就係巨蟹座啊，真係冇諗到咯。佢最煩呢就係呢個座，點知呢佢又係嗰個座，真係奇。咁我哋依家又講下呢個，sorry，呢個咁咧呢個中文名就係金蘭俊，係啦。咁有幾個名稱啦，就係小隊 LM 同埋 LAPMOM， 跟住仲有拉普怪啦、破壞神啦、黑人啦、金怪獸啦，仲有一個 MONSTER， 唔知。咁生日就係呢1994年9月12日，咁身高就係攰死啦110 cm， 咁體重呢就係67 kg， 咁呢個嘅血型就係 A 型，星座就係處女座，隊長嚟嘅職位。咁最鍾意音樂啦、上網啦、同埋黑色啦、數字1啦、陽光啦。咁理想型就係聲音好聽，咁身高適當，皮膚白，很搭白，即係話很合白 T 啦。咁牛仔褲紅色帆布鞋的女人。咁依家我哋又講下中間呢個紅色呢個啦。咁本名就係官子龍，有好幾個名讀唔晒。係啦，咁名稱就有官 LEATER，sorry 有啲沙聲。咁仲有呢個嘅龍，仲有龍哥、志龍。官部長、官 PD， 咁生日就係1988年8月18日嘅，係啦，我都係俾大家睇好，等大家 sorry， 睇緊中間呢個。係啦，咁之後呢，仲有身高就係177 cm， 咁仲有呢個，咁冇知我可能唔會俾大家睇，因為睇唔到啊，搞到我都讀唔到。係啦 ，sorry 啊，咁生日應該未講好，1988年8月18日，應該講咗少少嘅啫。咁身高就係177 cm， 體重58 kg。咁呢個嘅血型呢都係 A 型啦。呢個宗教呢就係基督教。學歷係啦，就係慶熙大學後現代音樂學系。咁家庭就係父母啦、姐姐啦，咁語言呢就係呢個嘅韓語啦、中文啦、英語啦同埋日語。咁呢興趣就係繪畫啦、跳舞啦、音樂呢個嘅唔知乜鬼相啦，跟住仲有作詞啦、作曲啦，係啦。咁特長就係特長，應該係特別嘅特啦，係咯特長。咁就有2個英文，咁就唔讀啦。就係作詞、作曲、編曲、唱歌。咁隊部職務呢就係隊長，跟住轉英文後邊 LAPPER。咁同埋嘅副長。係啦，咁依家就到呢度啦。咁我今日可能講住呢9張先。
咁下次再講埋9張，咁每次就講9張，係啦，因為口水都乾埋。咁依家就到翻呢個好，咁咧就中文名就係金唔知乜鬼針，唔知呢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石加個葉字嘅，即係話幾多頁嘅頁，跟住仲有金唔知乜鬼針啦，就係唔知乜鬼嗰個就係嗰個乜嘢係。咁呢個就係 Pink 公主、小公主、Rain 公主、四個 Rain、金媽媽 Rain。1992年12月4日嘅生日，身高179cm，體重63kg，血型 O 型，星座射手座，職位有一個英文唔講，門面擔當，喜歡煮嘢食啦，粉紅色啦，狗啦，數字4啦，春天的陽光啦，理想型就係會做飯啦，善良的女人。乜呢個係女㗎？嚇真係呢個都唔係女，呢個明明就係男咯。大家睇下，唔知點解會咁奇怪。唔理啦。好，咁如果鍾意今日嘅呢條 video， 咁就記住俾個 like 哦。係啦，唔記得講，就係呢本嘢，呢本夾住呢啲明星卡簿啦。明星卡簿呢個就要28蚊，咁有啲就比較闊啲嘅，係啦，就大隻擺啦。咁就35，咁唔係我賣俾你哋啊，係我講滾，我去買咗呢本幾多錢。咁呢個就係冇公仔嘅，冇公仔。好啦，咁冇公仔都唔緊要，不過都可以裝到我啲明星卡。大家睇下呢度後邊就冇啦，仲有咁多咯，我真係醉啦！我仲要用咗幾多錢啊？你知唔知？今日直情用咗我唔知40蚊定係60蚊買咗呢啲，42啊，42抽到呢啲咁嘅嘢出嚟，我都暈低噴泉啊！真係嬲啦！我唔知係咪用咗34啊，因為呢度得34張卡，冇可能嘅事咯，唔知點解。我再數清楚啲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講埋嗰幾張，跟住再係咁講啦。咁如果鍾意我條 video，唔好忘記俾個 like 我啊！記住訂閱我啊，個 peace，唔好咁 dislike 啊！求下大家啦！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